今次我同大丸子請咗7日嘅假，去咗一轉福岡玩啊！我哋今次亦都會分開7集去介紹下我哋今次福岡之旅嘅行程，因為有啲肚餓啊。首先我哋會喺飛機食個早餐先，食個早餐先喺飛機。咩嚟㗎？魚蛋燒賣。魚蛋燒賣。係啊。落咗機之後啊，我哋就嗱臨搭呢個接駁巴士去呢個福岡機場嘅地下鐵站啊。落到福岡機場地鐵站之後，我哋就會乘坐2個站去呢個博多站啊。去到博多站之後，我哋首先嗱臨去攞呢個 JR 3 Day Pass 先，而呢張3 Day Pass 係我哋一早喺網上面已經訂咗，而嚟呢個博多站去攞飛。JR Pass 嘅用處就係可以幫你喺你嘅旅程之中，其中連續3日可以任搭 JR 列車，而呢一張 JR 北九州鐵路周遊券3日版啊，可以覆蓋福岡、熊本、大分、別府、由布院、長崎、佐賀、門司港等地方。如果去得遠嘅朋友真係好抵㗎！喺攞完 pass 之後，你就可以嚟到呢個綠色區域度用電腦揀位啊。其實有晒中文顯示啊，唔係太難㗎，好容易搞得掂㗎咋。跟住我哋首個目的地啊，就去呢個博多運河城行下。由博多站啊，步行去呢個博多運河城啊，只需要12分鐘啊。嗱，我哋去到呢個叫博多運河城嘅商場，而家就喺度揾緊嘢食喎，唔知有咩好食呢？我哋喺度食嘢喎，呢度好似食街咁嘅嘢喎，入去睇下先，係食咩嘅先？裏面有，就入去睇下咩食先。好多嘢揀㗎，睇下呢度幾大。我哋就揀咗喺依間串燒店食嘢，入去睇下先。哦，原來嗰5串係廚師塔板嚟㗎，就估唔到食咩。上咗第一味餸啦，喂，豉油冇味啊！第一句講日文先，你打低煙啦。咩雞㗎？你估唔到係咩？咩好冇味？第一個係豬肚，豬肚哦，係炒過嘅豬肚，加埋啲芽菜，好唔好食啊？但係好得意咯啲豬肚，係嘛？你擺試下，全又上咗另一樣菜啦，超厚嘅厚燒五花肉，五花肉豬頸喎，似豬頸咯，厚切嘅豬頸肉。好，豉油冇味？好味。啲鹽味好足啊！你睇下佢燒之前個樣，哦，哇，好有油脂啊！試下煙味餸啦，似牛肉喎呢個，但唔知人咧，我見到好多京葱喺度，試下好大粒喎。哇，到齊啦，好多嘢食，哇，正！哦，我哋叫多咗個拉麵啊，睇下咩味咯，咩都試下啊嘛。咪咯，嚟博多點可以唔食拉麵咧？拉麵之鄉，但係啲都難過喎，唔熟㗎。好冇味？我味佢還可以啊，可能佢冇乜料，就係素麵，但係佢勝就係個豬骨湯底唔錯咯。哇！呢度有間好大嘅扭蛋中心喎，係啊，黐線㗎，超大間扭蛋鋪咯。幫朋友扭㗎我哋。
哦，呢個係好樣衰嗰隻甩牙嗰隻嘢。成日會嚇親小朋友嗰隻，唔知咩過，抽嚟睇下先。哇！抽咗邊隻？係佢呢隻呢隻啊都唔係太核突啫，呢隻都仲幾靚仔可以嘅。哇！好中意呢隻公仔㗎，唔知我哋會中邊一隻史迪奇咧？會唔會有美粉咧？哇！搞咩啊？攬埋一齊兩個男人，定係女嚟㗎呢個？唔知喎，冇睇開，唔知喎。我未見過嗰隻喎。誒呢隻咯，係啊。都係過嚟睇一番獎啊！而家我哋玩抽一番賞啊！呢個 one，呢個一隻，係啦 ，OK， 呢個 two。呢個 two，OK，open。咦？睇下我哋一番賞抽咗啲咩？都誒，係啲周邊精品咁咯。周邊精品啦，都係啲龍珠嘅周邊精品。係啦，抽咗張好似卡咁嘅嘢咯。哇！童年嘅回憶啊！魔動王啊，記得啦，佢叫。哇！連《魔神英雄傳》嘅周邊都有得賣啊！哦，呢度有一間蠟筆小新專門店啊！之前 ASI 都有間嘅，估唔到呢度都有。哇！呢度好多動漫鋪頭喎，呢度。哇！最中意啊，Annie 啊！接落嚟啊，我哋就用4分鐘嘅時間啊，由呢個博多運河城步行去呢個折田神社啊。哇！我哋去呢個神社，不過已經閂咗啦，可以望下嘅。哇！好古老啊！哇！開始入夜啦，呢度好靜。哇！呢架橋要祭典先會出嚟㗎。好高啊！但係呢條橋。呢一座咁靚嘅廟宇啊，叫做折田神社啊，已經有1200幾年嘅歷史。最主要係供奉3個大神啊，大番主神啊、天照大神啊，同埋一個素砧明尊啊。而素砧明尊大家應該都耳熟能詳啦，佢就係喺《火影忍者》裏面成日提到嘅須佐之男啊。廟內又有間廟喎，好神奇啊！入去睇下先。而你眼前見到呢對青銅鶴啊，就係呢個廟嘅著名景點啊，鶴水井啊。傳說啊，你飲咗呢度嘅井水啊，你就會延年益壽啊，長命百歲。你哋睇唔睇到啊？呢棵銀杏樹啊，據記載已經有過千年嘅歷史啊！大家信唔信呢？行完折田神社啊，我哋仲1分鐘時間啊，就過隔離嘅上川端東商店街行下。哇！我哋行咗入去商店街喎，睇唔睇下？川端通啊，好似係。係嘛？睇下我哋。我哋行睇下。哇！買啲古碗啊，啲陶器啊。哇！好得意啊！個七福神啊，喂，6600yen好啊。 Q 咯，佢 Q 版。嗰邊有隻七福嘅招財貓，我估都係同樣價錢。嚟就係呢個七福招財貓，佢冇寫價錢，我估都係6600yen。我哋而家決定買個七福招財貓啊，6600yen咋？睇下。最後咧，叔叔仲要俾咗個 discount 我哋嘅，得平到真係抵到爛。
呢條街都好古老，你睇下有啲茶賣茶嘅，有阿伯阿婆喺度賣。好，我哋嚟到酒店 check in 啦。哇！咁快已經入夜啦。今日我哋啱啱落機啊，唔係太多嘅行程啊，就決定喺博多車站附近行下，欣賞下聖誕燈飾咁啦。哇！呢度好多拉麵食啊，睇下先。哇！好多嘢食。再落去睇下有啲咩食先。好啦，我哋就決定今日喺度食飯啦。哇！睇落好吸引啊！你睇下，一陣間又去入去就係食呢啲嘢啦。哇！好多種選擇啊！好啦，啲嘢已經上齊啦，又係我哋食晚餐嘅時候啦。我哋今日食呢餐係咩嚟㗎？叫清水鍋雞鍋。雞鍋係清淡啲啊！我哋因為第一日食咧就唔想食得咁油膩。好啦，我哋開始啦。今日食呢個九州雞。九州雞嘅啫。係啊。呢個係湯嚟喎。好啦，開始啦。睇下啲雞得未先？咦？睇下好冇味喎。睇下佢先。要點醋嘅咩？呢度唔係豉油咩？唔知喎，試下。佢又講中咗喎。醋嚟㗎，好唔好食啊？佢係有啲豉油咯，好似係。有啲清新喎啲雞。咁好似啲有啲醋咧，係有啲油味感，唔錯唔錯。唔錯係嘛？幾好食，推唔推薦啊？你覺得？都可以試下嘅。幾好食，我都開始食啦。哇！而家去到9點幾啦，9點幾10點啦。博多咧仍然都好熱鬧喎，你睇下。呢間咧羅神咧好搞笑喎，佢連埋間酒吧一齊喎。頭先我見到咧啲員工咧喺酒吧裏面啲員工咧做完嘢咧就走入去前面個休息室度，好搞笑喎，連埋一齊嘅間酒吧。下一集啊，我哋就會去聖福寺一帶行下，感受下呢個中日交流嘅發源地啊。之後我哋就會去個天神區吃喝玩樂四圍玩下。希望下一集大家會繼續收看啦。最後希望大家 subscribe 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支持下本頻道啊，多謝晒。